哋而家請晒我所有嘅藝人朋友出嚟，好唔好啊？佢哋係屬於為子的，有啲掌聲。我哋請晒劉洋、李東海、李陽、劉曉坤、雙依賴，Francis 都出嚟啦，阿波係啦，跟住 Jenny、Grace、浩然、Benjamin，跟住有威王啦、鮑丁啦，同埋有大隻仔同嘉瑤，係，多謝晒你哋過嚟支持，真係好開心。影相先啦，我哋不如，我哋一齊影相先喺個位。好，到呢邊。好，3、2、1。哦，俾個位我啊！可以。眼極靈動，單純優雅，經典氣氛學到如此餘下。你大眼到望到你有種種，單憑直覺天真不會想得可愛。我講嘅係你咪為我改，就好好俾我以冷靜寵愛。純正如你，隨意無礙，如今大事沉默，為我講埋，即使難以口花，仍感動。好，新歌好唔好聽？咁喺度我都想分享一個好少嘅故事啦。咁就係我第一次見到吉吉，其實係22年佢仲比跟賽嘅時候，我嗰時咧就係做娛樂新聞台嘅訪問。訪問完之後，我覺得佢係一個非常之真誠、非常之有才華、性格超級好嘅一個前輩。咁而家都4年過咗去。其實我哋一路都見證佢有好多唔同嘅好成績，都戥佢開心。咁仲有想請我哋今日嘅主角周德培。咁而今次呢隻歌自己參與部分都比較多，咁係第一次做自己歌曲嘅時候係編埋啦、監製埋啦，所以對我嚟講呢一隻歌係嗰個辛苦嘅。但係都非常之投入嘅，因為啱啱就係喺我廣州演唱會嘅期間，咁我就做呢個歌曲，咁所以當時又要應付我演唱會嘅一啲製作啦，跟住又要錄音啦、錄呢隻歌啦，咁所以有好大嘅壓力喺度，咁但係又好好彩啦，即係好順利可以做得到。咁至於 R&B 嘅曲風就係因為我一路都諗緊我自己本身啲歌曲裏邊嘅 song list 有啲咩 style 咧，咁其實我諗今次我都好清楚我比較喜歡嘅呢種嘅曲風嘅時候，咁我覺得 R&B 就最適合我咯，咁所以就今次再推出今年2026年嘅呢一隻歌曲單眼皮馬冷靜。咁但係咧，我要喺度即係百幾200人咧去重申一次咧，我就並唔係單眼皮嘅，係內傷嘅，我真係內傷嘅，都知啦係嘛，唔使再 prove 啦係嘛，咁所以呢隻歌就好多人。我啲記者朋友問我，或者觀眾朋友問我，喂，你係咪寫俾你太太啊咁樣咧？咁我就再講一次，就唔係我寫俾我太太咁簡單嘅。我係寫俾即係好多呢個即係香港啦，呢個世界好多朋友啊，即係有佢哋有啲唔同嘅性格，單眼皮只會代表咗一種性格。喺上學嚟講咧，單眼皮咧就比較係一啲酷啲咯。可能係文靜啲啦，或者係一啲心思細密啲。咁大眼睛嘅朋友咧，即係雙眼皮咧，就會熱情啲、直接啲嘅。咁所以喺一個議題裏邊咧，咁我覺得幾有趣。咁就所以寫咗一個好極端嘅性格，點樣去互補不足啊，喺埋一齊可以長相廝守啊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學問咯。咁希望大家聽完呢隻歌就
就合家平安、夫妻恩愛和睦啦，係啦，仔女就快高長大咁啦，因為係好多上學嘅嘢喺入邊嘅，大家諗下。咁啱啱講到呢啦，係因為呢一首歌其實你擔任咗好多嘅身份。絕對係啦，因為編曲啦，有好多嘅樂器部分啦，咁今次去到直頭要去監埋其他樂器啦，每一 part 嘅樂器我自己都有去參與，譬如喺錄音室錄吉他嘅時候，我亦都喺度聽下點樣去錄好啲啊，咁呢個過程係好開心嘅，因為做音樂製作，我覺得每一 part 都係即係唔可以缺少嘅，即係唔係淨係我哋唱歌，淨係唱嗰 part。咁同埋今次我自己監製咧，就冇一個叫做監製嘅角色去指示我點樣唱咧。咁好多時唱嘅時候咧，就真係考自己嗰個想像空間咯。咁我覺得今次非常之好玩。同埋如果大家覺得即係有好多朋友啊、artist 啊、歌手朋友，即係覺得都監得唔錯嘅話咧，咁日後可以揾我幫手做下監製。我有個7字俾翻你。得唔得啊？掂晒，你好似就係先喎，69字，威王 ，OK， 好，係啊。咁有冇自己編話邊一個歌詞咧？邊一句歌詞啊？直到永久啊！係啊，直到永久咯。直至都不要箍住佢個直字嘅。啊，你真係好細心啊！所以留喺我而家單眼皮啊。內傷啊！嗱，所以外傷嘅人咧就集合咗兩樣咯，佢好細心啊。因為個直到永久框住嗰個原因咧，有兩樣嘢嘅。個直咧係講緊咧，呢個大眼睛嘅人咧個性格咧好直接嘅。咁就叫佢咧，你繼續直啦，直到去永久啦。咁當然亦都有個多邊形就係希望我哋嘅感情可以直到永久咁樣咯。好勁啊！啲掌聲嚟咗哇！好勁啊你！好多人都睇到嘅。我俾我9字俾你㗎。女主角好唔好啊？有請 Savannah 宋雨蕙。你可以掌聲啦，好唔好啊？紅金禮聘嗰個主角好似。同大家打個招呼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avannah 宋雨蕙。Hello。你哋兩位都係第一次合作啦，有冇啲乜嘢難處或者火花？其實合作係咪第一次咧？我記得我哋可能有喺一啲我之前 MC 比較多，咁就可能喺 MC 嘅場合會見過嘉嘉嘅，咁但係都係 hi bye 嗰啲，即係冇乜交流過嘅。因為我唔係好敢咧去同佢打招呼，因為當每一次見真佢咧，佢好似咧嗰啲六親不認咁樣嘅。因為佢企喺度咧，我好專業，佢係咁睇嗰個頻道咧，咁我又唔係好敢同佢即係騷擾佢啦，咁啊點一點打我咁樣，咁我好酷。咁呢個就係有呢個印象刻畫咗落我個腦海裏邊咯。咁直至到今次嘅 MV 真係原來佢個性格係唔同嘅，完全係一個對嚟嘅。因為佢即係講佢啦，啲上學嘅咁啊，即係佢大眼睛冇理由咁酷㗎，我覺得係嘛。咁原來真係咯，佢個性格係非常熱情，都幾搞笑，同埋好主動嘅。咁今次嘅 MV 拍得咁順利咧，就都係因為多得佢呢住啫。唔係啊，多謝你呢主真係多謝你，因為其實我一開始我拍嘅 MV 之前，其實我係收到我知道要拍呢個 MV 嘅消息嘅時候，我已經好緊張，因為我好似入行以嚟都冇拍過叫做咁多咁重感情嘅一啲 scene 啊，咁所以我知佢要拍嘅時候真係太驚啦！好彩大家咧非常之好，喺我哋拍 MV 嘅前一晚咧已經打俾我啦，就我哋溝通咗好多啦，交流咗好多清楚。係溝咗好多，就令我即係完全冇咁緊張。到咗即係拍嗰日咧，我所有都好順利嘅，即係好有默契咁樣完成我哋要拍嘅嘢。咁當然啦，導演都要求我哋拍啲比較難度高啲嘅鏡頭啦，我哋都好好咁樣完成咗出嚟。有咩難度高嘅？好難度高嘅，即係可能喺間房嗰啲啊，嗰個床嗰啲我好驚㗎嘛，你知唔知咧？咁阿巴之前有冇啲乜嘢準備嘅功夫？即係除咗係大家傾好咗點樣可能盡快有啲感情可以準備功夫。其實都冇乜特別準備啲咩，因為我發覺現場有嘅，陣間我請埋導演出嚟嘅時候分享就可以講得更加多，因為我哋好多時埋位啦，即係
咧想去試位嘅時候咧，都被導演咧去禁止我哋埋位嘅，即係試位。指令分開係啦，咁呢個陣間我 MV 嘅花絮都會有可以分享俾大家睇下，即係點解會咁咧？一陣間再講多少少。但係我覺得今次首先我真係好多謝 Sabrina 啦，因為其實喺拍攝之前咧，我已經諗有啲咩嘅人選咧，咁當一路傾，其實當然我係問過晒一派嘅，呢個要重新講，唔係，因為咧我哋手上有即係有啲心水啦，咁我都好尊重咁問翻一派啦，咁得到佢嘅 approval 啦，跟住佢就話咁幾好喎 Sabrina 都咁樣，咁我就即係二話不説就即刻揾同事問咗 Sabrina，咁佢亦都好爽快，咁所以我真係再次多謝。多謝佢哋，因為咧拍嗰日咧，佢係咁喺度話：我今晚翻唔到屋企啦，我拍得越拍越驚，都唔知點算。冇啊，佢就係冇監場啊，即係一拍專業㗎嘛。好真啊！我覺得拍得好真。我都係跟在座咁多前輩學嘢嘅啫。我冇呢啲情況啊，一啲都唔似拍緊 MV 啊！喂，劉家瑤你真係，你想唔想翻屋企啊咁啊？係啦，其實我哋都係將我哋現實嘅即係拍翻出嚟，即係戲人生嘅啫。嗰啲場合我都同阿德太做唔少嘅，係咪先？不過我同你講咩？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就係我哋同咧，我都想問一問Sabrina，其實你第一次聽呢首歌，或者收到呢個劇本嘅時候，有啲咩感受？我第一次聽呢首歌嘅時候已經好中意，我聽下自己開始哼幾句啦。然後後面咧，我哋都未拍嘅時候咧，因為我想再入戲啲，所以我就日日咧一路化妝一路播住呢首歌，即係我就已經入咗我個腦度，真係拍嗰日咧就我已經識唱㗎啦。其實基本上都。當日拍咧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仲未識唱晒嘅，因為我聽過少少啦。佢係我睇我比較狂唱隻歌，即係好似你咁樣咯。哦，佢哋係咁播完嘛，我哋入唔到去嘛。同埋兩個班子咧，就係我同阿 Sabrina 拍咗一條片咧，就係我哋會有個少少嘅合唱版咧，就即將會擺上網俾大家聽下嘅。咁大家可以拭目以待，聽下歌女團嘅隊長啊。上面都需要揀歌女團，我哋之後俾第一次你我 MV 啊。我哋本身都有隻 MV 嘅，大家唔知有冇睇歌女團啦？就我哋 MYNT 有首新歌咧，就叫 Turn My Magic On，但係我哋嘅 MV 都未出㗎嘛，出咗呢一隻先，但係我哋應該7月內會出㗎啦。所以到時大家多多支持，大家可以支持下。係啦，都會有我合嘅人去做翻個角色。多謝晒。好，不如我哋一齊睇下花絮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即係睇下花絮啦，大家。做咩啫？冇乜嘢，好玩啊！你哋。做咩啫？有邊個嚟入啊？導演啊！哇正啊，有啲料喎。導演要求㗎，跟住俾人話要。我哋不如請下導演啦 ，YB 出嚟，點解搞啲咁嘅場合？呢啲掌聲啦，俾我。Hello 啊，啲咁啲咁首先因為兩位都係非常之專業，咁所以咧大家可能同佢個感情都話我哋嘅鏡頭咧亦都比較大嘅，咁所以喺我哋天氣 ready 嘅時候就同大家講埋等陣先，俾個機會我 set 好先，係啦，跟住 action 嘅時候就可以開始啦。因為每一次我哋啲試位咧，導演話過第一 take 嗰個感覺係最真實，再演咧第二 take 就好似冇第一 take 咁好，所以先有呢個禁止令佢出現係。可唔可以講下咧成個靈感係點樣來？成個靈感首先就係
開心。你唔知有咩咁慘？係咩？你冇咩？收尾放。打咗佢，講一次夠啦。OK，係啊，好快嘅冇事㗎。多謝。因為我細個即係好中意攞 DVD 機影嘅，咁我想睇個 MV 裏邊有一件好似貫穿晒成 MV 嘅一件信物咁就出現咗個 DV 機，咁就兩個可能拎住佢周圍行啊，周圍影啊，呢一種 DV 拍出嚟嗰種嘅鏡頭嘅質感同而家你手機或者啲圖影出嚟係完全唔同，咁所以我覺得反而呢個 MV 我好中意，所都係喺 DV 裏邊出現咗，係好中意。多謝你，美容，咁我哋咧現場嘅朋友可以睇翻你哋嘅禮物包啦，咁就會有思林美容贊助嘅產品，跟住我哋會想請悠亮，請梁小姐，佢咧就係 Resolve 嘅創辦人，有請。好，我哋望中間嘅大護士先。送俾你100份嘅愛，就直到永恆。使唔使講下？對佢哋講下嘅感受。咁呢個嘅話咧就係真係好閃係啦，100分嘅愛送俾格格，直到永恆。多謝你哋Ice用事物語嘅喜愛。好，呢度望住笑容1、2。大家我真係好多謝啦，多謝阿 Yoyo 啦，因為今日我身上嘅幾樣唔同嘅鑽飾咧，都係由我哋公司咧去提供㗎啦。睇到咧一個好靚嘅羽毛啦，係要攞一啲掌聲咧，大家都。跟住我隻手指就好閃嘅戒指啦，跟住呢隻亦都有啦。呢個我就唔方便啦，擺隻中指我就費事直接舉個中指啊嘛，咁樣啦，好嘛？睇到啊 ，OK。跟住我條頸鏈啦。